2年之前我一定冇可能諗過喺英國讀到唔錯嘅大學嘅。我嚟緊就會去讀伯明翰大學嘅 Civil Engine。因為我阿媽就係做補習老師嘅，所以咧佢咧就喺外國升學呢方面咧就有好多其他家長嘅推薦，咁樣咧就揾到 EF。因為我對 DSE 嘅中文科冇乜信心，所以咧我就早早地咁就係中五嗰陣時咧就已經報名啦。我本來嘅英文程度咧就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係一定溝通唔到嘅。我係知道自己需要好努力，同啲老師真係 GCE 就都慢慢開始學翻咯。出發之前擔心嘅係屋企嘅經濟問題咯，屋企嘅經濟都唔係話太好啦。但係我同我爹哋商量咗之後，佢都覺得我應該把握今次嘅機會出去睇多啲呢個世界啦，同埋去學下點樣獨立。所以佢都好 support 我去參加呢一次嘅課程咯。多謝爹哋。